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哥今日回應網友嘅問題，佢問有關熱咳有啲咩食療方呢？剛剛講完寒咳，所以而家呢為佢介紹熱咳啦。其實熱咳呢就係你咳起上嚟係好頻密，而且係咳得好犀利嘅，喉嚨又會痛，嗰啲痰又黃又結，而且係好難咳出嚟，所以你咳嗰陣時好辛苦啦。同時你會流鼻涕，但係黃嘅結嘅，咁喉嚨又當然乾啦。咁脷苔呢就係黃嘅，而且呢因為你熱咳，個人都有微微發興嘅感覺嘅，所以呢係唔適宜食嗰啲有熱性溫補嘅食物，好似辣椒、龍眼、荔枝、油炸新力呢啲呢，絕對唔適宜噶啦。咁應該食啲清熱化痰嘅，好似白蘿蔔啊、雪梨啊、羅漢果、川貝、蜜糖啦。嗱，白蘿蔔呢，我曾經寒咳都介紹過，點解熱咳又啱用呢？原來蘿蔔好特別嘅，中醫認為呢，佢係味辛甘、性涼、入肺同胃經，係食療佳品嚟噶。佢可以清熱生津、涼血止血、消食化滯、開胃健脾、順氣化痰嘅。佢主要用喺腹痛啊、咳嗽、痰多嘅症狀，而且生食熱食係有所不同嘅。咁喺古書裏邊對梨呢，就另外有一個講法，認為佢係一個百果之中咁好嘅美譽，因為佢可以養陰生津，滋潤你個肺同個胃，清熱化痰，特別係咳嗽、少痰啊、咽乾口燥啊、聲音沙啞呢就好啱啦。而且佢亦有生熟之分嘅，生食呢可以清六腑嘅熱，熟食呢可以潤你嘅五臟嘅陰。而羅漢果呢，就係一個甘酸性涼，有清熱涼血、生津止咳、潤腸排毒、潤你個肌膚，仲潤肺化痰功效，所以特別係治療呢個痰熱咳嗽、喉嚨腫痛方面好有效啦。至於另一樣川貝呢，就係佢性寒味微苦，歸肺心經，能夠清肺熱化痰，又能夠潤肺止咳噃，所以用喺嗰啲虛勞咳嗽啊、肺熱燥咳呢啲呢就好啱用，而且內傷久咳啊、燥咳啊、熱咳都係合用嘅。咁而家呢，就用呢4種嘅材料介紹我曾經上傳過幾個嘅視頻啦。嗱，我講過有2個視頻，潤肺食物知多少？1同2嘅呢個呢係普遍對於你個肺清熱潤燥嘅食就最啱嘅啦。咁第3個視頻介紹嘅呢，就係感冒食西藥咳唔停，服咗呢個方呢3日全好啦。呢個係御醫嘅秘方，就係用白蘿蔔啦。寒咳我介紹過用白蘿蔔，不過呢寒嘅時候就要熱食，所以係用白蘿蔔加白胡椒、蜜糖去蒸30分鐘嚟熱食。但係今次呢就要生食啦，將1磅嘅白蘿蔔切絲，然後加啲蜜糖2湯匙落去焗佢，隔日呢佢就會出水噶啦。咁呢啲水呢，你滗1湯羹出嚟，加杯暖水落去，咁你1日飲2次呢，就可以治療呢個睇咗醫生食藥都無效，飲咗3日就可以停咳嘅，對於乾咳有痰咳都合用嘅偏方啦。但係好特別，喺呢個嘅份量呢，佢可以食3至4日。咁如果你2日都好咗，唔好嘥佢，繼續食埋佢啦。但係呢段時間呢，唔可以食甜嘅食物，特別係橙同梨都唔得。但係雪梨係對於咳有幫助噶嘛。但係如果你食用呢個白蘿蔔呢個偏方呢，暫時就唔好食雪梨啦。咁第4個係合用嘅潤肺快速止咳茶，呢個亦係家傳嘅秘方，好簡單，就係用翻羅漢果、大嘅南杏同埋北杏，就係3樣嘢嚟到去煲水飲嘅。咁呢個呢，應該普通嘅症狀好立即見效噶啦。
但係如果你個比較係嚴重啲呢，咁就要選擇下邊我介紹呢個最宜秋冬清熱潤肺止咳嘅羅漢果杏仁茶。常喝呢可以防燥、防咳、防感冒添。呢個呢，除咗羅漢果、南北杏呢，要加埋陳皮、龍脷葉、枇杷葉嘅。呢個可以清熱止咳、潤肺清肺。如果你喺秋冬時時將佢嚟當係一個湯水飲用呢，佢可以成個秋冬都唔會喉嚨乾，同埋唔會咳嘅。所以呢個好值得大家平時煲嚟飲多啲。最後介紹嗰個呢，就係止咳化痰最有效嘅冰糖燉雪梨啦。嗱，呢個陳傳仁博士曾經講過，最基本就係將個雪梨批咗個丁，畫咗個心，就細3錢嘅川貝落去燉嚟食嘅。但係呢個係最基本，如果你話嗰個你都無效嘅呢，又要加多啲，就係我頭先提及嘅呢個冰糖燉雪梨呢。除咗一個雪梨，仲要加川貝，同時要加埋陳皮、杏仁、蜜糖或者冰糖去燉啦。咁呢個就比基本嘅川貝加雪梨嗰個材料更豐富，效果係更顯著。以上提及所有呢啲嘅視頻網址呢，會出現喺呢個視頻嘅簡介下邊，你按入去就更加清晰個資料。咁希望咁多款嘅熱咳嘅偏方，總有一款啱你啦。多謝你嘅收聽。